大家好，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今集會同大家講跨性別人士面對嘅家庭同埋愛情嘅問題。今日有幸可以請到 Kaden 同埋 Mario 作為我哋嘅嘉賓，所以我哋有請佢哋一齊自我介紹下自己先啦。我係 Mario，印尼人啊。你係幾時開始發現自己嘅身份同你嘅身體唔同㗎？我細細個嗰陣時咧，10歲嗰啲，我覺得我好奇怪啊！我唔係女人咁咯。你係點解會即係你係喺邊度可以去？點解你會發覺呢樣嘢？因為咧，我朋友全部係男仔，不過咧，我覺得點解我唔同佢哋咁咯？你喺印尼嗰度有冇遇到啲咩家庭上嘅困難咧？冇啊，因為咧我住唔係喺市區嗰度啦，我喺鄉下，所以咧咩都唔知道。咁你係唔係嚟到香港做嘢先開始好明確咁知道自己嘅身份同一般嘅人唔同？我睇上網嗰度先，我知道同埋明白咯。即係你係喺香港先知道自己呢個身份嘅，係定係喺印尼知道？係印尼嗰陣時咧，21歲嗰陣時，我睇上網我都係知道。跟住你係喺香港先可能轉變咁樣。係。我咧其實唔想喺香港做嘢㗎，不過咧我個屋企人咧唔中意我好似男仔咁樣咯，所以咧我費事喺屋企咯，我過嚟做嘢咁樣。不如請 Kaden 介紹下自己。好，大家好，我係 Kaden，我係一個跨性別女性啦。咁我出世嗰時咧，被指定嘅性別就係男性嘅，咁由細咧都係以一個男性嘅身份咁樣去成長啦。咁係去到讀書，比如小學或者中學嗰陣時咧，其實我係已經有意識到自己好似對於呢一個身份咧係有一啲唔係咁舒服嘅一個狀態啦。但係因為當時就我係冇聽過跨性別或者性別不安啦 gender dysphoria 呢啲 term 嘅呢啲字眼，我係完全冇聽過，所以咧當時我係唔會意識到自己其實係一個女仔啦。咁所以咧當時自己就通常會做嘅一件事情就係一方面咧我都會有啲想表達翻自己，即係令到自己變為一個自己比較中意嘅樣啦。比如我中意留少少長頭髮嘅，雖然都留唔到幾長，但係另外一方面咧我又都因為大家覺得我係個男仔啦，咁我都唔想成日都俾人話點解呢個男仔好似女仔咁嘅，所以咧另外一方面咧，我都會有成日都做一啲嘢去盡量去隱藏真正嘅自己，令到唔好俾人話我乸型啦呢啲。咁讀咗大學之後咧，喺嗰段時間就開始有一啲機會去接觸到呢啲性少數嘅社群啦，咁都開始接收到更加多一啲呢方面嘅資訊。咁嗰個時候就開始意識到係咪自己其實係咪都係一個跨性別咧？咁慢慢再之後咧，就經過一段非常之長嘅時間，自己心理上面嘅一啲我都比較難表達呢件事啊，就係一啲比較糾結嘅一個過程啦。之後咧就經過一段非常之長嘅 transition 嘅過程啦，中間都有經歷過一啲比較大嘅困難啦或者困境啦，都令到我曾經係好多次試過話就放棄算啦。但係最終我諗就呢一條路兜轉都係最終都係行到而家呢一步咧，我可以完全喺生活當中就無論係工作定係自己嘅個人生活啦，都完全用翻自己所認同嘅呢個女性嘅身份嚟生活。咁我覺得都係一件我自己覺得非常之開心嘅事情。好大致都係咁樣啦。咁你喺家庭或者愛情上會遇啲咩困難？你進行一個transition嘅過程。家庭嘅過程就其實對於我嚟講咧，因為我嘅屋企人到而家都未俾佢哋知嘅。咁我係已經離開咗佢哋都
到比較長嘅時間㗎啦。咁我覺得其實呢件事對於我嚟講就未必係一件壞事咯，因為我都發現身邊有唔少嘅即係同我差唔多情況嘅一啲朋友啦，佢哋需要佢哋想做 transition 做呢個性別轉換即係性別過渡做翻佢哋自己嘅時候咧，就遇到非常之大嘅家庭方面嘅阻力啦。咁對於我嚟講，其實我離開佢哋就唔係關性別呢件事，唔係完全係同性別呢件事相關嘅。其實我諗，就算我係一個順性別嘅人，我諗我同佢哋嘅關係都唔係咁理想啦。咁所以我覺得，如果對於我嚟講，反而我係少咗呢一個阻礙咯。係咧，Mario，咁你屋企目前對呢個身份嘅睇法係點咧？屋企唔中意咯。有冇話做啲咩具體嘅行動去表達佢哋嘅唔中意，或者佢哋有咩具體嘅行動去阻止你去行呢條路咧？其實咧，屋企人成日叫我早啲結婚咯，生仔咁樣咯。咁我唔中意嘛，過嚟做嘢，同埋transformation嗰啲咯，打針嗰啲。希望你之後可以做男人。係啊，希望之後你可以揾到你嘅身份啦，因為可能印尼嘅屋企、印尼嘅思想同印尼嘅思想都同華人係相當之似啦，咁就希望你喺香港可以做翻你自己啦，有個舒服啲嘅身份係啊。同埋呢度咧又自由咯，印尼嗰度冇咁方便。係咯，咁印尼嗰度有冇話咩特別唔可以嘅字，即係有特別唔俾你做嘅嘢啊？因為咧我本身都係短頭髮嘅，同埋咧我變男仔，所以咧揾嘢都冇咁容易。我讀書都冇用。咁你喺香港就好容易可以揾到你而家呢份工，所以就覺得香港比較開心啲咯，又自由又咩咯？你屋企俾你嘅壓力啦，同埋俾你嘅阻滯都幾大下。辛苦晒，希望你喺香港可以揾到你自己啦。我都差唔多，我自己屋企雖然冇話要我結婚生仔，但係我屋企都係非常之唔太支持我呢個身份啦。咁我係用咗好耐先令到佢唔好叫我阿仔，真係超級耐。但係去到依家，我同我屋企人出櫃咗8年啦，佢都唔會叫我個新名，仲會叫我個舊名。而且喺佢嘅行動中，我好聽得出佢唔中意同埋唔接受咯。不過不幸之中嘅大幸係，佢哋冇呢個能力去阻止我行呢條路咯，因為始終我過呢個成年嘅年紀，咁我有我自己嘅想法啦，就唔應該由佢去阻止咯。不過另外一個大幸就係我個親戚係相對比較接受，可能呢個同印尼嗰邊會有啲唔同啦，因為我係同成個屋企出櫃，包括啲親戚嘅。咁我親戚對我嘅態度就截然唔同啊！雖然我一開頭唔係直接同長輩講啦，但係由同輩兄弟姊妹同我表達我呢個狀況俾佢哋嘅長輩、俾佢哋嘅家長知道，然後我喺親戚嗰度混得幾好啊！咁就我覺得舒服咯，佢哋都好尊重我咯。我姑媽咧係喺我親戚入面係特別支持我咯。咁佢係完全當我係一個女性嘅身份啦。咁樣即使佢係一個長輩，佢都改唔到口叫我而家呢個新名。但係從佢嘅行為上，從佢俾我嘅實際支持上，同埋我同佢言談上，我都感覺到佢相當之接受我咯。所以其實我覺得我喺家庭上算係比較幸運啦，因為始終呢個圈子嘅人有啲人係斷六親㗎嘛，咁我覺得我好彩啦，起碼我叫有個有班親戚啦，有個好錫我嘅姑媽，基本上係當佢第二個阿媽㗎啦。
我覺得我真係好好彩咯，對比 Mario。所以其實我諗呢一點我都仲有少少嘢可以補充下嘅，因為我覺得唔同嘅家庭咧，雖然都有唔同嘅背景啦，但係喺有一啲事情上面都會比較相似嘅。咁我屋企人咧到而家都仲係，雖然我同佢哋可能保持嘅聯絡僅有嘅聯絡就係每年可能 video call 一兩次咁大把，但係咧每一次同佢哋 video call 嘅時候咧，佢哋都仍然係因為佢哋唔知我係跨性別噶嘛，咁佢哋就仍然係想催我快啲結婚啦，快啲揾個女朋友啦，跟住快啲有個自己家庭，快啲生仔啦，呢一類嘅事情啦。咁我而家就只係應付下佢哋好啊咁樣，差唔多就咁啦。所以咧，我覺得就因為我自己要做翻我自己，用翻自己即係自己覺得舒服嘅呢個身份去生活咧，呢一件事情係我無論有冇家庭嘅支持，我都會去做嘅。我希望有啦，但係就算佢哋唔支持我咧，呢件事我都係要做嘅。所以咧，我就唔想令到佢哋成為咗我嘅一個阻礙咯。係。我覺得我哋可以用翻上一集嘅講法，我可以同佢講話，我10年後先結婚生子。你可以每10年之後就同佢講多次，我每10年之後咧先結婚生子。你只要講6次咧，咁你就唔使應付佢啦。我阿爸，我上次同佢 video call 嗰時，佢仲話你而家都已經成28歲咯喎。其實我冇28歲啊，佢記錯咗我幾歲啊？佢話你而家都已經28歲啦，你應該快啲結婚啦。咁你都已經唔記得我幾歲㗎啦。咁我點答你咧？其實我真係冇28歲啊！大家識我人知道我幾歲。好。係咯，其實補充下，我覺得28歲未結婚好正常啊。我都有啲同輩嘅3字頭啦，可能都係啱先結婚，擺完酒添。係啊，你嗰啲又唔得喎，25歲一定要結婚喎。所以印尼嘅思想真係比較保守。你過嚟香港做嘢算，但係好好生活。正確嘅，可以喺香港做翻自己咯。咁你喺愛情上會遇到啲咩阻滯咧？例如你愛人會唔會有支持你嘅情況？其實咧，我女朋友咧，我做咩都冇所謂，但係咧，而家我哋都啱啱開始拍拖嘅，所以唔好諗咁多嘢。咁佢有冇話對你嘅身份有咩唔明白啊、唔了解或者甚至係介意啊？佢其實冇咩介意咯，佢冇事嘅。係咧，咁你喺愛情上有冇遇到啲咩困難啊？例如愛人對你嘅唔支持咁樣咧？愛情上嘅話，過去就如果真係有過去講起嘅話咧，係我自己就未完全 come out，即係仲係大部分時間都用緊一個曾經嗰個男仔嘅身份生活嗰時咧，我都有試過就跟隨大家即係跟隨呢個社會對我嘅期望啦，去同一個女仔拍拖嘅。咁嗰一段關係即係我而家諗翻咧，就係其實無論係對於我定係對於嗰個女仔咧，都唔係一件好事嚟㗎。咁對於我嚟講咧，我係完全用咗一個唔係屬於自己嘅身份去開始做一段關係咯。咁我諗對於對方嚟講咧，佢都唔係有一段真正嘅可以一個人真係用佢自己嘅身份去愛佢，即係呢一段關係係一個對於雙方嚟講都唔係一件咁好嘅事情咯。咁再之後咧，當我自己用翻女性呢一個身份生活之後咧，都有試過用呢一個身份去同人拍拖嘅。咁不過咧，就我喺呢方面嘅經歷就唔係算太多啦，因為我自己反而咧，其實我諗翻自己而家同過去嘅對比咧，反而我係曾經即係用男仔身份生活嗰時咧，我對於希望可以有一個人即係陪喺我身邊呢件事情就睇得非常之重要咯。但係嚟到而家咧，反而我唔係特別介意我可唔可以有一段屬於自己嘅關係咯。我覺得就呢個係一件緣分嘅事情啦。咁我唔會特登去過分強求啊。即係我會如果即係呢啲如果可以遇到有嘅話就有啦。如果真係冇機會嘅話，咁我都可以繼續再等嘅。我諗起咧，之前咧我試過，因為嗰陣時我揾緊我自己啊嘛。其實我有一刻我都唔係好識得去
表達自己嘅身份俾以前嘅愛人知道咯。因為中學嘅時期咧，我係講個笑話俾大家聽。我曾經以為自己係 TB 嘅，呢個係我對自己身份一個誤解啦。然之後咧就的確係引發咗一個幾大嘅誤會啦，就係、啲人以為我係短頭髮嘅女仔，但係實際上我想表達嘅係完全唔同咯。但係因為嗰陣時嘅無知咧，然後好對唔住呃咗好多人，因為我嘅無知啦，所以都係一個幾有趣嘅愛情故事嘅。咁好彩嘅就係而家我好清楚自己係一個咩身份啦。咁我都知道我自己應該要點樣同我對象表達我自己嘅身份咯。咁就由我成年之後就唔會再有呢個咁傻白痴嘅問題。咁你咧，Mario，你又喺愛情上面有冇遇過啲咩困難啊？如果佢愛我咧，佢要接受咯，或者唔好成日講咁難聽，你係個女人啊，唔好咁樣咁樣，我又係唔中意咯。咁以前我試過啊，嗰個女人咧，佢個阿爸唔中意啦，因為咧你女人唔好同嗰個Mario拍拖咯，係唔得噶咁樣，咁我哋係分手咯咁樣。即係對方嘅家庭強迫你哋分手，係都一個好慘嘅經歷。係慘㗎啦，幾年拍拖，跟住咧嗰個屋企人又唔中意，咁冇辦法喎。我以前都聽過，就係、通常係比較細個出現啦，咁就係、啲人因為細個未有能力，咁就會俾屋企人影響到咯。啲人啲傳統一輩會覺得中學生唔應該拍拖，然之後就強迫一對情侶分手咯。哇！呢個情況都係類似，不過係一個跨性別嘅身份就更加複雜啦，都係一個好難搞嘅一件事。都要講一句，好彩你嚟到香港，雖然香港都有啲父母嘅，都聽過嘅，但係相信香港嘅環境會好人嘅，唔會有咁多逼你分手。應該係話香港人咁獨立、咁自主。當你講呢句話，我唔中意呢個人，我要同佢分手嘅時候咧，我相信咧同你拍拖嘅人咧都會同你拍拖嘅人都會好大嘅反抗力度咯。咁就唔會淨係你自己一個面對，而係你同你對象一齊面對咯。所以重要嘅事情講三遍，歡迎你嚟到香港。歡迎嚟到香港。以前我個女朋友咧分咗手，佢結咗婚，仲要睇我嗰個 Instagram，乜嘢都要想睇喎，成日都你有冇開都聽過，因為其實喺你嘅情況應該你嘅前度唔係真係好放得低你咯，咁就係因為家庭嘅因素，咁就被逼分手。睇得出佢仲係好對你好好關心你啊！咁我又唔中意咯，我而家有新女朋友㗎啦。恭喜你，恭喜你啊！留喺香港記得擺個靚酒請我哋飲。係咧，咁你哋嘅屋企人啊，你哋嘅親人咧，有冇邊個係對你嘅身份上比較接受啦，比較包容同埋比較友好嘅咧？我諗親人或者屋企人方面咧，暫時就可能真係未有住嘅。不過我都因為佢哋其實過去佢哋所即係我自己都完全未同佢哋表達自己其實係一個跨性別嘅時候咧，我都可以喺好多地方咧，好多嘅細節上面咧，我都 feel 到其實佢哋對呢件事啦係唔會支持㗎。所以咧，我覺得而家對於我嚟講咧，我都係諗緊未來會唔會真係有啲咩辦法可以令到我嘅屋企人可以對我有翻少少支持啦。因為我頭先講就雖然我而家同佢哋係聯絡係比較少啦，但係我都唔係話打算呢一世都唔見佢哋嘅。咁始終我哋都仲係有關係嘅。咁我覺得呢個係我自己嘅一個期望啦。咁你咧？我淨係有阿姨同埋嗰個阿叔係阿爸佢接受我係男仔咁樣咯，佢又支持我
但係咧我阿媽仲唔中意咯，成日叫我翻屋企結婚生仔嗰啲，我又唔係幾舒服聽下，我費事翻屋企咯。咁阿姨佢哋有冇做咗啲咩實際嘅行動去支持你咧？佢咧一定係問我，如果你想翻屋企瞓喺我嗰度巴黎嗰度一齊住咯，費事你喺香港唔中意啊，或者係嗰個生活唔係幾好，你翻屋企咯咁樣。但係我中意喺呢度好好生活咯，咁樣呢度有自由，我想做乜都得。但係人哋有啲唔中意咯 LGBT 冇個個都冇咁中意咁樣。你嘅阿姨都俾咗個好實際嘅支持你啦，因為好多時候都會面對嘅就係、如果係太極端嘅情況，可能屋企人就會趕咗你出門口咯。咁我覺得一個你一個實際嘅地方去住，其實呢個阿姨真係對你好好，係一個好支持你、一個好有實際行動嘅阿姨咯。我覺得你都好好彩，因為真係聽過有人係因為跨性別呢樣嘢俾人趕咗出門口，咁就因為咧係巴黎嗰個地方唔同其他地方啊，因為咧其他地方嗰啲咧係生活夠唔同其他嗰啲嘢，即係你嗰個地方係比較先進啲嘅，係咪？係有啲唔中意啊！你女人啊，點解你變頭髮？你點解變咁樣啊？有啲係真係唔中意啊！成日逼你走啦！你呢啲人係壞人，你走啦咁樣，好似唔中意咁啊！睇嚟真係農村同埋文明嘅分別。希望呢個世界可以進步得多啲咯。不過好彩咧，就係有一個支持你嘅親戚咯，而我都有，就係、我頭先有提及我姑媽啦。其實咧，我之前都以為佢唔接受我咯，因為佢喺我中學就係畢業嗰陣時講咗個有啲令到有啲隱意嘅玩笑。而家諗翻係知佢係開玩笑嘅，我係咁佢係即係佢睇到我可能有少少唔同啦。咁佢又話佢好開放，好容易接受。但係嗰陣時我嘅感覺就係佢笑緊我咯。咁所以我喺嗰一排係失蹤咗一段時間嘅。咁我係冇去揾佢哋啦。然之後機緣巧合啦，就我一個堂阿哥揾到我 IG， 然後食咗飯啦，我約咗佢出嚟食飯啦。咁佢就我同佢講咗我嘅情況，話我係一個跨性別啦。咁好彩就係我嘅堂阿哥都會支持我，同埋佢幫我同我其他同輩嘅兄弟姊妹轉達咗啦。咁然後我同輩嘅兄弟姊妹再轉達俾佢哋屋企人嘅。咁依家我就有再聯絡翻我嘅親戚啦。咁因為佢哋都知道咗啦，咁我就擺明咁同佢哋出櫃啦。咁好彩就係好多得我嘅同輩嘅親戚啦，咁佢哋都好接受。就特別係我姑媽啦，佢真係即使佢係叫我舊名，但係佢做咗好多好支持我個説話，講咗好多我好支持我嘅説話咯。我記得好清楚，有一次我呢排同佢食飯啦，咁我哋喺度傾緊電視節目入邊嗰啲男仔邊個靚仔，然後佢都係自動咁當我係一個女仔咁話，咦呢個好後生，好似幾適合你咁樣咯。即係佢係我另外一個阿媽會有呢啲話題去討論咯，所以佢真係好接受啊。仲有一個好深刻嘅，咁嗰日食完飯啦，咁就我翻屋企翻去瞓啦，當然係咁。佢係話，即係我諗住行過去地鐵站啊，佢好關心我，話我依家變咗呢個身份之後會唔會我個運動能力差咗啊？即係佢會好貼心喺呢樣嘢度為我諗咯，而唔會好似其他屋企人咁樣話，完全當你係一個原生性別咯。咁佢係好企喺我立場度諗咯。呢個
尤其是佢作為一個長輩啦，係更加難得嘅咯，所以我想喺度表達我嘅萬分感謝，希望你都有睇呢個節目，所以我想喺度講多幾次，真係萬分感謝，真係有你嘅支持咧，俾咗好大嘅動力我咯。雖然你係仲想俾更加多實際嘅支持我咯，但我覺得淨係你對我身份上面嘅認同已經好夠咯。其他咧就等我自己嚟啦，等我自己努力啦。咁我希望可以將我嘅孝順再分一部分俾你咯，好好咁對待你同埋我阿媽咯。係咧，咁將來你哋會唔會有結婚嘅打算，或者組織家庭嘅諗法咧？我諗住我唔想結婚啊，我覺得結婚麻煩咯，同埋咧要諗好多嘢，有啲驚分手咯，嗰啲好辛苦啊，我覺得有啲結婚嗰啲。但係結婚唔係就係保障你冇咁容易分手，雖然結婚都係會有離婚呢樣嘢，但係結婚起碼有張字喺度去保障你哋啦。但係人人都唔當諗嘅，呢啲係我自己諗。都係嘅，即係最緊要係你自己覺得開心。係啦，同埋咧我阿媽結咗婚又唔係幾開心咯，同埋咧我阿爸同埋阿媽分手，跟住咧我哋三個，我係第一嘅，我仲有兩個細路，咁我哋都係幾辛苦揾嘢食㗎，因為咧個阿爸走咗，佢同埋其他女人又結婚咁樣咯。所以我唔係幾中意，冇諗結婚係唔會㗎。的確咧，有時候如果嫁到個唔中意人，或者娶到個唔中意人，都係一個幾大嘅幾大嘅負擔。咁你咧？我暫時呢一刻我諗我都未有結婚嘅呢個計劃㗎啦。咁因為就如我頭先所講啦，其實我而家對於愛情，對於即係呢啲愛情嘅關係咧，我唔會話特別刻意去追求啦。咁我都係作為我都係視為一種緣分啦。如果真係可以遇到一個合適嘅人嘅話，遇到一個合適嘅另一半嘅話咧，我都不排除將來會有呢個可能性，但係暫時呢一刻就冇呢個打算嘅。係咧，咁你哋希望你哋嘅愛人啦，或者屋企人啦，點樣去看待你哋而家呢個身份咧？咁我覺得我諗就唔單止係愛人或者屋企人啦，我諗對於所有人都係同樣嘅一點啦，就係我希望佢哋視我為一個真正嘅女仔咯。我同相性別嘅女仔，我同大部分嘅女仔喺呢一點上面係冇分別嘅。我覺得如果可以同我之間有呢一種共識喺度嘅話，咁我覺得我哋即係無論係屋企人同埋定係愛人啦，有咗呢一點共識嘅話，都雙方彼此之間嘅關係都應該會即係唔會受到我自己呢個身份嘅影響咯。我希望我嘅屋企人同埋我屋企人為主啦。我希望我嘅父母可以當我係一個女性咯。雖然我身為一個男，即係出生嘅時候係一個男性，但係我唔係好相信出生同埋心靈一定係一樣咯。佢哋成日都覺得我係玩下，有一日變翻咗一個男仔。但係我只可以用時間嚟同大家證明，同佢證明呢個係一件冇可能嘅事啦。因為天生上我個心理同埋生理就係完全唔一樣咯。所以我希望我嘅屋企人啦係可以當我係一個女仔咯。雖然要一啲時間嘅，但係希望過一段時間之後啦，佢哋可以接受咯。因為我始終好希望以一個阿女嘅身份同佢哋坐喺同台食飯，同佢哋一齊出去旅行。但係好可惜嘅，暫時都有啲困難咯。我覺得，因為可能佢哋需要更加多嘅時間接受咯。都希望除咗係屋企人啦、愛人之外啦，我希望社會上都係啦，因為重要嘅事情講3遍，我覺得我同其他女仔冇乜分別，我覺得我同其他女仔冇乜分別，我覺得我同其他女仔冇乜分別，因為我哋都係一個心靈上係一個女仔，都係想以一個女性嘅身份喺呢個社會度過，同其他人真係冇乜分別。
我哋唔係一個怪胎，我只係想大家尊重我哋呢個身份。我想人哋睇我係男仔，同埋咧對我係男仔，我成日話女人要長頭髮咁樣，我就係唔中意咁樣。同埋咧去廁所又係，你唔好喺呢啲廁所啊，呢啲唔得喎咁樣，嗰啲都係俾人唔開心咯咁樣。同埋咧人人都唔同諗嘢，咁你都唔可以逼人，你要咁樣，人哋未必好似你咁樣諗嘢嘛，咁樣咯。我覺得呢個社會係需要更加多嘅互相尊重咯。雖然我哋係同呢個社會大部分嘅人係生理上就有啲唔同啦，但係其實只要互相尊重，其實大家都可以喺呢個社會開心咁過咯，而唔係好似部分人咁對我哋壓迫咯。因為其實我哋都係一個人啊，我哋都係一個地球人，都係一個社會人，所以我哋係正常㗎嘛。係，我哋係一個正常人，我哋係一個地球人，係一個社會人，唔係一個外星人。所以我希望我哋嘅屋企人啦，我哋嘅愛人啦，可以多啲尊重我哋。希望佢哋係當我哋係一個平等嘅存在咯。好多謝今日兩位嘉賓 Kayden 同 Mario 上嚟呢個節目啦。我係主持人 Snow。希望大家記得留意我哋下一集嘅內容啦，我哋一齊同觀眾講聲拜拜啦，拜拜。